咁咧今日咧我就想用一個 iPhone，OK，用一個 iPhone 去做一個視頻嘅。咁咧呢一個咧其實都幾好玩啦。我今日就想介紹嘅。咁點解我用 iPhone 咧？就因為我哋有三星機嘅話咧，一定做得到呢個功能。但係蘋果做唔做得到咧？咁啊蘋果咧就做得到嘅。咁但係因為蘋果咧始終都係麻煩啲啦，你要去下載一啲嘢嘅。咁所以變咗咧，我咧就想用一個 iPhone 啦，就話俾你聽要下載啲乜嘢。咁我今日介紹啲乜嘢咧？有乜咁特別咧？有乜咁好玩咧？咁咧記住收睇啦。咁你仲未撳 subscribe 啦？我就即將開始啦。咁咧，琴日咧我就同我朋友一齊出去食嘢啦。咁咧就之後就我哋咧就諗緊，咦，可唔可以用 Google 啦、ChatGPT 啦、Gemini 啦，或者 DeepSeek 睇我哋嘅手掌嘅掌紋，或者咧睇我哋個面 ，OK 睇相咁樣睇我哋啲面，咁應唔應該去試一試咧？咁我哋咧就用 Gemini。因為你都知道我哋三星機，你就咁講 OK Google 嘅話咧，咁啊 Gemini 就出嚟噶嘛，啱唔啱？咁所以變咗咧，我哋就試下可唔可以用 Gemini 做？點知道咧？嗱，出咗做 Gemini 啦，咁咧我咧就可以咧就將我隻手掌咧咁樣影一影，影咗之後嘅話咧，我咧就之後就撳呢個加字，撳咗呢個加字之後嘅話。跟住之後咧就去相啦、相簿啦，跟住之後咧我就撳個剔字，跟住你就同佢講咧話，可唔可以幫我睇個相？可唔可以幫我睇個相？咁你知唔知道咧 Gemini 咧係可以幫你睇相嘅喎，係好準確嘅喎，性格啊、緣分啊、工作啊、健康啊，以出嚟推嘅。而你呢個掌紋咧，你係可以問下佢，喂，我個健康點樣 ？O 唔 OK？咁咧佢會問話俾你聽話，喂，你健康 O 唔 OK 嘅喎？或者你個胃可能會脹啊，或者你消化唔好啊，佢可以幫你睇晒嘅喎。譬如話我咁樣啦。加個相簿啦，加入去，跟住就之後咧，你就問佢：我健康如何？咁咧，佢會話俾你聽，喂，你個掌紋話俾你聽，你隻手話俾你聽，你嗰個健康係點樣樣，有提晒嘅喎。咁你記住啦，如果你 Gemini 用唔到啦，或者你係冇 Gemini 嘅話，你就嘗試下用用 ChatGPT 啦，或者 DeepSeek 啦，都 OK 嘅。OK， 咁咧呢一個咧係一個好短一條片啦，但係我想話俾你哋聽咧，其實咧 Gemini 啦，或者 ChatGPT 啦，或者 DeepSeek 咧，其實你係好多嘢咧，你哋都可以去利用嘅。譬如話我就想做一個自拍啦，咁咧就之後將呢一幅相咧就擺入去，可唔可以幫我睇個相啊？咁樣，咁你咪問佢咯。可唔可以幫我睇個相？咁咧就之後咧，佢會幫你分析咧，你嗰個相係點樣樣啦，你視野啊，你眼眉係點樣樣啊，幫你判斷啊，鼻哥啊、口啊、下巴，你會見到咧一次過咧幫你睇晒嘅。咁呢一個咧係非常之好玩嘅。OK， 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